大家好，我係 Susan，我喺 Monash 資源中心嗰度做義工嘅，同時咧我就喺 Wavelink 嗰度做義工嘅。講起嚟咧，我個仔就話我成日咧係煩佢，就叫我去揾其他嘢做，唔好煩佢。咁我咧就打電話去做義工嗰啲資源中心嗰度睇下有冇需要幫忙嘅。咁我就揾到啦，喺 Monash Volunteer Resource Centre。喺 Wavelink 嗰度咧，我就係將教啲傷殘人士去做衫嘅，幫佢哋裁好啲衫咧，然後咧佢就放啲大頭針啊，同埋啲線啊，行咗佢之後咧就自己做。咁我幫佢喺個衣車嗰度車或者係集骨車嗰度車，等佢完成咗一件衫。就喺 Monash 個資源中心咧，我就幫打電話去揾啲老人家，同佢傾下偈，睇下有咩需要幫忙，或者要睇醫生啊，或者係要出去社團活動啊，或者去食餐啊，咁我哋都去幫忙佢去嘅。做義工咧係唔需要有特別嘅技術人才嘅，只要你能夠有時間啊，同埋一啲心機去對啲客人俾心機同佢哋做朋友啊，做個有來往咧就可以噶啦。將你自己識嘅嘢帶學俾佢哋聽，或者係將佢哋識嘅嘢你學翻嚟，咁去教大家去交通交流。做義工咧係令我好開心，就係能夠幫到人哋，唔係話自己叻去幫人哋，係只不過係彼此幫忙。佢幫我，令到我好開心；我幫到佢，亦都令到佢好開心，就係咁簡單噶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哋有機會嘅話咧，去做義工係一件好即係好高興嘅事。即係唔好話好似我以前我媽媽成日話我冇用咁，我而家好有用啊！我走去幫人哋做嘢學嘢，同埋即係令到你好開心去過一日子。